又嚟到逢星期二晚嘅星星 Bell Channel 啦 ，Hello Bell 姐你好 Hello Jason，係啦，我係 Jason，咁今日咧就係雙十一節，咁不如就講下一啲雙十一嘅題目。首先要問下 Bell 姐你係咪一個天生購物狂，好中意買嘢嘅咧？你絕對係啊！我覺得咧嗰日我唔買嘢咧係唔舒服㗎，真係㗎？即係嗱，有時行鋪咁樣啦，係我行親咧點都一件兩件都有入手嘅。即係你覺得唔買嘢反而係對自己唔住，同埋對店員唔住？都係嘅，因為我覺得買嘢係一種消壓嘅感覺啦。咁就算要我唔行商場，唔行呢個鋪貼咧，我都會行超市嘅。即係一行超市咧，求其嗰啲咩杯麵啊、咩麵包啊、薯片啊，我都會收一大堆。即係你係中意買嘢嘅人。係啊。咁其實就唔可以俾咁多錢嚟代替，唔係嘅話就好容易即係咁使錢。嗱，今日話明雙十一節啦，而家你知道而家個大家嘅消費模式就有啲唔同。Covid 期間大家就唔係咁出到街啦，就大家就係興咗咧就係網上消費嘅。咁會唔會你都喺嗰啲網上商店度係咁買到不分時啊？因為真係嗱，你鋪頭啊或者啲超市咧都會可能去到8點10點就閂門啦，你就冇得再入去shopping 啦。但係呢啲咁嘅網店咧，24小時放咗工臨瞓之前，你擺落個購物車度就可以買到嘢嘅咯。你真係講得好啱啊！我係行完商場翻嚟，夜晚瞓唔着覺咧，我就開住嗰啲網上商店咧喺度睇，係唔覺咧可以睇咗2-3個鐘嘅喎。係。跟住不斷咧就加入購物車，然之後咧臨瞓覺你講得啱啦，咁啊揀呢啲全部要晒，跟住俾錢。就係咁樣咧，就可能又買咗一大堆嘢翻嚟。點解今日會講呢個題目咧？就因為今日除咗係雙十一節之外咧，今日我都睇嗰單新聞咧，都幾得意，想同大家分享下。係。就有單新聞，因為逢親雙十一節咧，以前咧嗰個成交額，即係嗰晚啊，係特別多人買嘢噶嘛，因為特別平啊，特別想催谷嗰個嘅雙十一呢個嘅瘋狂購物節咁樣啦。係。咁但係咧，亦都有一樣嘢衍生咗咧，就係雖然好多人喺嗰日購物，好多人買嘢。但係第二日咧，即係11月12號咧，就變咗咩？退貨嘅熱潮亦都嚟臨啦。好多嘅買家啊，或者你或者我啦嘅用戶咧，都係嗰種衝動消費。嗰刻買完啊，好想買，喂，睇到張凳啊，睇到件衫啊，睇到條褲，買完之後，第二日好似如夢初醒咁醒覺咗之後，咦唔得喎，要退貨。又或者有時到咗貨嚟，覺得唔啱退貨，亦都有個退貨熱潮。咁其實都令到啲商家都幾頭痕，因為大家啲商家咧為咗競爭啊，佢哋有嗰啲叫7天無理退貨咁嘅嘢。咁但係而家亦都有啲商家開始諗啦，哇係咁退貨唔得喎，咁其實我都係為買嘢噶嘛。咁出咗件咩咧？尤其啲衫褲嗰種嘅退貨嘅潮咧更加犀利咧，就係佢個牌仔。通常你買新衫係咪有個牌仔勾住嘅？佢哋將個牌仔整到好大個，即係當你個牌一掹咗之後，就不能退不能換啦。咁就慎防啲人咧，就係將件衫我買咗翻嚟着住一次之後咧，我都唔中意啊，退翻貨翻去。咁有個咁大嘅牌掛到出街就真係冇得避啦！呢張牌會唔會有啲人將呢啲牌咧當成係 fashion 嘅一種咯？有，其實我見到啲人留言都咁講嘅。雖然咧就大家係杜絕咗一班要帶，即係我買咗件衫，佢又掛埋呢個牌，你就好少會掛住個牌出街噶嘛。咁但係就我變成一個 fashion， 即係你唔尷尬嘅時候，我都唔會尷尬嘅。因為以前好多嗰啲有啲內地嘅朋友咧買太陽眼鏡啦，其實我見佢嗰個標籤咧都係會唔搣嘅，佢哋真係當佢哋唔係諗住退貨嘅，但係佢覺得有呢一個 logo 喺度咧就好似威水啲咁樣。嗱，咁喺度要問下阿 Bell 姐啦，喺你嘅 shopping 生涯啦，或者網購生涯當中，多唔多退貨嘅咧？有冇真係哇買咗翻嚟唔啱心水啊？又或者其實我唔需要呢樣嘢，都係退翻佢算。我比較怕麻煩。其實喺我真係除非嗰樣嘢好貴，如果係你話可能喺我覺得可接受範圍裏邊嗰個價錢咧，我基本上就算唔啱，我會俾工人姐姐。所以工人姐姐係要咗我好多唔要嘅嘢。就你工人姐姐幾好喎，無端端其實我係冇消費，突然間多咗好多禮物。係啊，佢哋多件衫。手袋啦，有啲乜嗱相片同實物咧，好多時有差距㗎嘛。無論顏色咧、質地咧，我買好多衫都係，即係除非你買啲比較高價錢啲。如果你可能買啲中價貨咧，翻到嚟我試過啲質地同幅相咧係差距好遠嘅。
嗱，我知道 Bell 姐除咗會買衫之外咧，譬如我哋做呢個星星 Bell Channel 咧，其實都好多器材都要去購買。而家就可能有啲店鋪咧都俾啲網店咧殺死晒。係，即係你其實要揾啲店鋪。我前排有一次我行即係睇新聞唔係行添，話原來潮流特區旺角潮流特區咧，佢以前好多層噶嘛，唔知去到2樓定3樓係成層空晒。係啊，即係冇晒鋪頭，即係而家嗰種。即係大家因為個消費模式唔同咗，所以其實好多鋪頭做唔住，因為交租好慘。咁其實如果譬如阿 Bell 姐整一個 YouTube channel 都要買啲器材翻嚟㗎啦，係咪都係網上購買多啲咧？我唔怕同你講，我哋今日用緊嘅，例如呢一盞燈啦，例如前面呢一個相機架啦，其實都係網上買翻嚟嘅，已經係懶得出邊去揀啦，因為你網上選擇好多啊嘛，然後嗰啲價錢你嘅比較咧，你容易好多，你喺嗰個畫面就已經見到話，哦呢個幾多錢？呢個咧已經又低少少喎，有時可能爭成10幾20蚊咁樣咧，咁我都會選擇睇下比較下，如果佢嘅質素係一樣嘅咧，我都會選擇一個可能優惠啲嘅價錢去選購。但係要問啦，咁嗱，我都想問下所有嘅睇緊直播，即係睇緊呢個條片嘅觀眾啦，有冇一啲中伏嘅經歷？即係買咗翻嚟唔 work，又或者其實我買咗間燈翻嚟又好啊，腳架翻嚟，咦？點解隻腳架好似個咬拎咗？即係唔得，真係要退貨咁嘅經歷一日。我試過咧，就係因為咧香港退貨好麻煩嘅嘛，咁我就試過真係嗰樣嘢比較貴啲啦，咁我就真係要攞上去大陸，咁就做呢個退貨手續咯。咁其實如果上到去大陸退貨，你真係上到去咧，我又覺得唔難嘅，因為你過咗關口就好多嗰啲俾你退貨嘅地方啊嘛。咁佢哋都好 helpful 嘅，其實都會教你填呢樣填嗰樣，又幫你 pack 好晒箱，咁跟住又唔使俾錢噶嘛。佢哋係因為內地係叫做咩免運費係嘛？咁所以咧就上去退貨咧，就你咁啱上開去玩啊或者各樣嘢咧，我覺得都可以做到呢一個退貨嘅手續。我覺得內地退貨係方便，但係如果真係買過嚟，因為佢哋通常始終譬如淘寶又好啊、拼多多，即係呢啲唔同嘅 brand 啦，佢哋都喺內地同內地退貨咧，佢哋真係免運費，所以就引成咗啱啱嗰單新聞，就係驚好多人退貨。咁對於香港人嚟講，我自己啦，我都係用戶啦，即係我少買太多嘢嘅，因為我都中意行實體店摸個質地嗰啲人嚟嘅，即係我好老土嘅，即係我中意真係行街咧。去睇咗個實物係點樣，摸咗個質地，着上身，因為尤其是衫褲鞋襪咧，有時我覺得咧，譬如對鞋咧，你睇好似好靚，當你着上去有時唔舒服㗎。咁你當你買咗對鞋好靚，但係着住唔舒服咧，我係永遠都唔會想攞對鞋着出街，只係我係擺，就好似嗰啲陳列品咁樣咧，就咁擺住。咁所以我又唔中意呢個咁嘅感覺嘅時候，通常都係實體店度買。但係真係而家啱啱好似話齋啦。我話好多嘅實體店，譬如又買一啲專業啲嘅器材，其實係少咗㗎。即係譬如我真係要買一個靚啲嘅燈啊，我又唔識揀，又唔識喺邊度買，咁跟住可能網上反而仲多啲資料比較啊，講晒嘅時候係容易嘅。但係就有時驚送到過嚟嘅時候，咦唔係我心水。呢啲樣嘢係好，即係點樣講好咧？即係譬如嗰啲嘅 CM 啊，嗰啲嘅尺寸啊，你要度得好準，因為唔係嘅話，譬如我買咗個燈板翻嚟，有時你知反光板嗰啲啦。我以為我唔識睇嘅，我買咗個板塊，原來揾咗大塊嘅，得張 A4 紙咁細嘅。我都試過呢個，因為我唔知道佢嗰個尺寸係點樣度。係啊，我都試過咁樣買錯 size。好多啊，譬如我有啲腳架仔咧，我以為個腳架應該都係 standard，大家都係買嗰隻，但原來咁矮嘅咋，其實係得咁多，即係擺。即係你似有個茶幾仔先擺得到，即係呢啲咁嘅經歷咧，就令到我真係要退貨。但係有時退貨就係好似你話齋喺香港退咧，就真係好麻煩。我都試過喺香港退貨嘅時候，就遇到就係話，唔得，你要俾 tax 俾稅，要俾稅，跟住反而你要退咧，你就反而去翻好似羅湖口岸啊、落馬洲，其實真係好方便。你一出閘咧，對面就全部都有系列係㗎啦。咁你就退貨，咁就好方便。但係我覺得即係尤其是而家個消費模式唔同咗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退貨呢樣嘢大家都諗諗，即係都唔想係咁令到啲商家買完又退，即係呢樣嘢都係一個令到商家好難做嘅嘢嚟嘅。我覺得商家亦都要保障下啲客戶，如果佢嗰啲貨品嘅質素係
符合到我哋嘅要求嘅話，咁就唔會有咁多退貨潮咯。你件衫啦，你試諗下，我買翻嚟，我着咗一次，點解我要退貨咧？除咗可能有啲係想慳翻之外，咁就係覺得可能都覺得佢質地唔係咁啱。係，即係頭先你話要去實體店攞，我如果一啲比較上即係出去見人嘅啲衫咧，我都唔會係網上購物嘅。係，因為你真係要自己要試穿啦，因為你個 cutting 會唔同噶嘛，佢就有好多相，同埋佢啲係 model 咧着得好靚，佢係紙板人嚟嘅嗰啲 model。同埋可能佢 P 圖 P 得好犀利，係啊，我都見過咧，即係因為我發覺咧嗰度嗰啲嘅相咧，佢哋唔係真係，因為佢可能係小商店、小嘅網店，佢哋唔會專登揾一個 model 或者有啲好 pro 嘅幫你影晒相咁樣，可能佢都係呢一間嘅店都係攞翻隔離嗰間店嘅相，所以叫偷圖啊。係啊，好多係偷圖，咁跟住你就見到個貨品同嗰個質素係真係有唔同。係啊。咁真係啦，咁我諗大家都可能，我諗所有睇緊嘅觀眾其實都係一個專業嘅買家嚟嘅，都即刻可能已經睇得到邊啲係一啲信譽良好嘅商鋪，因為其實喺呢啲網店世界咧，佢哋有一樣嘢我覺得都好嘅就係佢哋有個評分制度，佢哋嗰啲嘅客服咧都好擔心你俾負評嘅，係好擔心，即係佢哋都好9秒9即刻覆你嘅，即係你凌晨又好啊或者咩嘅時間，佢哋都幫你辦妥好你嘅任何嘅諮詢，都係嘅。所以呢樣嘢係而家個世代買嘢好唔同啦，所以大家就可能所有嘅售後啊、售前服務都好需要。同埋有啲人叻啲咧，我有個朋友咧，佢真係三寸不爛之舌，因為好得閒啊。咁佢去成日網購咧，佢要退貨嘅時候咧，佢係可以退錢唔退貨喎。即係佢係要求對方俾翻錢佢，可能唔會賠續啦，但係佢嘅貨物咧係自己留翻。咁佢咧就用佢三寸不爛之舌，佢每次都同我講，例如可能色差啦，係啦，係你都唔係呢個顏色嘅，跟住就可能話你呢度有3條繩，點解得2條繩啊？咁佢總之佢講得服嗰個客服。個客服咧，我怕咗你，退翻一半俾你，你唔使退翻貨俾我。呢啲都係，譬如我係客服都係，遇到呢啲係真難搞嘅客戶，但係呢啲佢係勁嘅，我哋真係可以拗得到成樣嘢翻嚟。咁但係啦，希望今晚大家即係譬如購物嘅時候，網店購物啊，又或者點都好啦，都盡量買得到心水嘅貨物，唔好太過度購物，買咗啲冇用嘅嘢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嘅購物嘅經驗啊，或者一啲退貨唔好嘅經驗咧，都歡迎你留低言喺我哋嘅留言嘅 box 度同我哋分享下。